我哋除咗有做同一間本地嘅文具設計師合作出咗一啲紙夾書籤嘅 product 之外咧，咁我哋仲同一間美國嘅鉛筆廠合作做咗一個以我哋作為主題嘅鉛筆。我哋今年亦都聯絡咗一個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嘅插畫師，佢叫高賢，咁就請到佢幫我畫咗一幅關於我哋鋪頭嘅一幅插畫。而呢幅插畫我哋亦都將佢做咗一張 postcard 同埋一個月曆。咁其實自從我哋第一個活動開始咗之後咧，亦都有客人問究竟呢一張凳其實佢可唔可以拎翻屋企？我同木工嘅設計師咧，亦都開始考慮緊會將佢用一個產品嘅形式去賣俾我哋嘅客人。其實今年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啦，但係亦都好感恩係因為大家嘅支持，我哋先會有咁嘅動力去出自己嘅產品。